我代好多咧，我哋嘅聽眾朋友問啊，因為好多人咧之前已經 send message 俾我噶啦，佢哋問下師傅啦，點解一個特朗普咧搞到世界亂晒龍，尤其是啲股票咁樣跌法，究竟佢發生咩事？佢咪真係癲？嗱，第一樣嘢咧，我哋講過咧，就話特朗普咧本身咧屬己土命咧，就係屬於夏天。咁啊，己土嘅人咧，基本上咧甲木咧就係佢嘅正官星。係啊，官星即係話佢當選，咁所以甲辰年嘅當選嘅，就舊年甲辰年係啦。咁啊，點知咧一到今年嘅2月4號咧，噔啦，就走咗個月字年出嚟。本來個甲木係官星，突然間變咗個月木，個月就係佢嘅七殺星。哦，啊，美儀即刻彈起咪七殺咧？七殺嘅意思咧，即係以前我哋算命咧，一個人行七殺咧，即係等於一個正常嘅人都會變咗黑社會咁嘅意思。七殺啊嘛，即係攞把刀嚟殺你。咁而己土咧，基本上咧個人係應該係胸襟廣闊啲嘅。你行甲木咧，甲己合土咧，正官星咁咪選中咯。但係一入個2月4號咧，噔啦，月木啦，佢就開始變啦。開始點咧？俾個月木嘅七殺咧就喐佢，佢就開始喺我哋角度咧，就係佢開始就係出晒鬼啦，發癲啦。係啊，咁而佢本身因為佢唔夠水咧，佢咪餓水嘅。係啊。第一嗰個 Gulf of Mexico 咧就要改美國啦。佢話改，而家改唔改到啊？我唔知喎。啊，第一係一定要改喎，所有地圖全世界地圖要改晒。第二揾個格陵蘭嗰個80%都係冰川嘅地方嚟到揾下啲金水，係咪啊？金水係代表財啊嘛。咁另外咧最緊要咧就爭個巴拿馬運河咧，嗰啲又係水啊嘛。所以大家都喺度搶水，咁佢暫時未搶到喎。咁係咪個火仲燒得燶啊？係啊，所以佢用水嚟滋潤。水其實係女人對佢嚟講係女朋友，但係而家佢做總統成日俾人夾住，佢邊度可以有女朋友啫？係啊，仲要而家係啱啱入咗個辰月咧，咁辰係水嘅霧嚟噶嘛，一滴水都冇咯喎。而且因為庚辰，嗰個庚咧，連佢嘅官星甲木咧，都失殺咗、劈毀咗，咁所以個庚金咪劈住佢嘅官星。咁跟住佢嘅七殺就出頭，咁所以其實就引起美國咁大嘅暴亂啦。咁呢種情況嗱，噔，我而家公佈啊，即係話由呢個4月4號到5月5號，整整一個月，佢都行呢個運，行呢個七殺運。有排癲喎佢。係啦，咁呢個有排癲裏邊。我哋即係喺香港睇戲啫，但係都知道殺到嚟啦，好多嘢係咪啊？殺到全世界都亂晒啦。咁但係一個月裏邊會發生啲乜嘢事呢？呢樣嘢真係我哋都係好擔心啦，因為係一個月喎，而家係啱啱入咗幾日啫喎。佢本身嚟講最緊要呢，其實係攬錢嘅，錢呢就財妻財，佢真係餓錢餓到癲，所以而家呢個關稅擺到明，咪就係要餓錢咯，係咪啊？咁其實成個八字裏面救佢當然就係金水啦。咁啊生於金，即係話呢一個酉金，酉金係佢嗰個正官嘅正官啊，即係冇傷害到佢。嗰個密碼係雞，雞其實係中國出生嗰個月份嚟嘅。咁所以成件事就睇中國點樣處理呢件事。仲要同我哋硬到行。係啊，咁所以呢，特朗普個 case 就係咁。咁點解我對特朗普唔了解呢？因為我去過白宮睇過白宮嘅風水。當然喺出邊睇，但係其實我係申請入去睇嘅，因為原來白宮呢，佢係招待遊客可以入去參觀。咁但係呢，因為逗留喺美國時間短啦，冇辦法可以等。咁但係呢，我哋研究特朗普呢，本身嚟講點解呢？個理由就係因為我寫咗粵劇特朗普啊嘛。3.0咯喎。係啦，咁啊6月5號呢，新光戲院完結咗之後呢，第一炮咁啊去西九呢，就會做粵劇特朗普3.0。咁啊今次美爺呢個粵劇特朗普3.0呢，就有澤連斯基出場咯喎嚇，咁啊不過今次咧就叫澤肥司機，因為我哋陳鴻俊先生咧演完咗呢一個上次嘅賀錦麗咧，今次咧佢就扮呢個澤肥司機啦，咁啊將會咧同特朗普咧喺白宮裏邊咧係用粵劇嘅方式咧去表達佢兩個嘅談判。咁我預告話俾大家聽，嗰場戲咧我已經寫咗，兼且咧係正係籌備排練當中啦。好激烈啊，師傅！咁咧就將會係開打嘅。哇！係啊，咁啊暴力事件係啊，咁當然而家講緊特朗普嘅稅務嘅問題咧，喺戲裏邊當然亦會係講到呢啲，因為呢個叫時事粵劇啊嘛，大家萬眾期待嘅粵劇特朗普，個個都好想睇嘅咧，
卒之係去到九龍區西九嗰度呢，咁啊公映啦。咁呢個都係香港人呢好關心嘅一個粵劇嘅文化嘅消息，係咪啊？咁所以呢樣嘢我都非常之興奮。咁喺6月5號呢，咁我哋又可以喺西九度呢見到新光呢，又喺嗰度呢就會做粵劇啦。咁啊到時呢，真係好想見到你啦。2026年呢，就開始呢係樣嘢都會翻嚟，因為丙午年呢，美爺，丙午年係你電影同埋呢一個娛樂圈係有翻生之日㗎。太好啦！丙午啊，即係咩馬啊嘛。咁所以喺呢段時間呢，大家都要知道呢，係做電影同埋做戲劇呢，係基本上係蝕本生意。但係喺2026年呢，應該係會復甦啦。太好啦！努力啲，知唔知啊？加油加油！恭喜恭喜！咁我都有3套粵劇喺2026年呢，會喺西九度做喎，因為會搞個新光嘅粵劇節。係哦，咁至於邊3套嘅詞，都話俾你聽啦。咁啊，有關於呢一個嘅新光黃埔呢，美爺，咁啊真係預你有份啊！咁啊，新光黃埔嘅意思係乜嘢呢？就係嗰個地方有4間戲院，係咁而且黃埔呢係非常就腳。地鐵道，而且呢嗰個氣氛非常之好，風水好啊。咁所以呢，我就決定呢係為香港，你要聽啦，為香港嘅電影界呢係做下白武士仔。咁點樣？因為而家啲戲院全部唔掂啊嘛，咁所以我希望能夠去活化香港嘅戲院。咁所以就唔係去嗰度做粵劇，而係希望喺嗰度呢能夠，你要聽啊，做一啲小型嘅劇場。嗱，咩叫小型嘅劇場呢？就係做歌壇與小紅館。歌壇嘅意思呢，就係因為我哋粵劇好多人中意唱粵曲嘅，係啊。咁新光呢，經常都會做嗰啲閨秀啊，或者歌壇啊咁。咁其實呢，佢哋只係需要呢300零400個觀眾一場就好好噶啦。咁而家香港目前嘅戲院呢，全部都執啊嘛。其實我希望活化佢哋，希望能夠將啲戲院呢改成一啲小嘅歌壇，咁咪變咗有生意做咯，同埋有表演場地咯。係啦，咁可以日頭做電影，咁我夜晚咁可以唱曲咯，係咪啊？咁唱曲之外，你知而家紅館或者係啟德嘅啟德園，喐親都講幾萬人噶嘛，係咪啊？咁但係其實香港而家係乜嘢呢？林記係缺乏咗小型嘅演出場地，咁所以呢將戲院改成小紅館呢，咁就變咗啲歌星呢係可以做一啲小型嘅演出，唔係收平喎，收貴喎。個原因點解？對住你唱，同埋細啊嘛，係啦，距離感好短啊。仲有一樣嘢就嗰個唔需要使好多錢去整個舞台，又唔需要使好多錢動用好多人手，係咪啊？咁變咗呢，可以好親密地同觀眾呢係演唱，咁所以叫小紅館。咁呢啲咪未來戲院係咪有個生路呢？林記，你諗下呢個橋好唔好啊？非常之好，因為其實有好多獨立單位啊，或者比較小型嘅劇場啊，佢哋對於租場呢都係一個幾大嘅負擔同埋一個嘅問題嚟嘅。而家香港係好少呢啲小型嘅劇場，所以黃埔係具備呢個條件。咁當然我哋要裝修同埋要將佢轉多一個用途呢，我哋要做好多嘢啦。但係呢個就係我覺得可以為香港嘅戲院業啊，係注入一支強心針，亦即係話去活化香港戲院，呢個係第一步。所以呢個其實係新光呢2步棋裏邊嘅第一步。第一步就係活化香港嘅戲院，依然係做電影。而另一樣嘢呢，就係依然喺出邊嘅劇場、大劇場呢，尋找地方呢係做大型嘅粵劇。暫時我哋都仲喺西九，但係其實喺香港仲有幾個地方呢，喺未來新光係可以繼續做好多粵劇嘅。咁我哋而家都逐個已經係差唔多揾到㗎啦。咁所以嚟緊呢，大家好開心呢。其實當日我告別新光嘅時候講句説話，我哋希望新光嘅種子呢係可以遍佈全香港。第一粒種子已經去咗黃埔咯噃，咁啊跟住落嚟第二粒種子去邊呢？咁跟住話俾大家聽，就係除咗西九之外呢，應該仲有其他嘅地方嘅。2026年我哋希望呢，香港呢喺呢個電影界，同埋喺呢一個粵劇同埋各方面嘅演出，包括棟篤笑啊，可以喺嗰啲小劇場度試辦先啊嘛，係咪啊？咁慢慢嘅時間呢，就造成香港一個新嘅文化動力，就係由新光去推動。咁啊，我話稍盡綿力啦，好嗎？